食客訂位後放飛機，食店懸紅尋人啟事。一間以私房菜形式經營嘅日本食店喺 Facebook 發表咗懸紅300蚊嘅另類尋人啟事。事源係一名姓蔡嘅食客訂位之後放飛機，令食店蒙受損失。以往客人訂位都要先俾訂金，而該店嘅負責人余永聰師傅就因為體諒對方貴人事忙，基於互信底下決定酌情處理，唔使佢俾訂金。點知當晚嗰位食客同埋佢朋友竟然甩底，師傅預備咗個食材都嘥晒。師傅喺氣憤底下喺 Facebook 尋人，師傅話極度擔心對方係咪喺半路上面遇到意外喎。唔少嘅網民都力撐余師傅，抱怨有害群之馬連累咗其他食客，破壞咗客人同埋食店間嘅信任。而余師傅就話打算往後都唔再酌情處理，要落咗訂先得啊。